好，而家又係錄影嘅時間。早排出咗好多嗰啲短片啦，喺個 YouTube 有。咁慶幸都有啲觀看人數啊，咁亦都有個 follow 嘅粉絲啊，都多謝 follow 我嘅人。咁今日呢，錄影講咩嘅呢？我想講呢，有冇人試過細個嘅時候攞晒呢啲晾衫夾嚟到去砌自己最鍾意玩嘅玩具，即係好似譬如夾啲機械人啊，或者係夾啲飛機出嚟啊，或者係砌個塔出嚟啊。我想講咧，我以前咧就冇呢啲咁樣嘅晾衫夾嘅，咁以前淨係晾條繩嘅啫。跟住揾條繩綁，即係有條繩咁綁喺個木柱度，咁跟住就晾衫啊，好過癮嘅喎！我發覺咧，好多啲小朋友都好中意將啲晾衫夾嚟砌嘢。咁而家唔使啦，又有 LEGO，又有好多唔同嘅，即係嗰啲積木式嘅遊戲可以俾佢哋慢慢砌嘅，砌乜都得嘅。但係以前真係好少有呢樣嘢，譬如好似買副 LEGO 都已經叫做好奢侈嘅。咁但係而家就真係完全唔同晒，好過癮㗎！即係你回想翻以前細個嘅嘢呢，係一啲好得意、好過癮嘅一樣回憶嚟。點解我用過癮嚟形容呢？有啲人可能細個佢係伴隨住啲樂器長大嘅，有啲人好似我咁，由細到大就伴隨住啲動物一齊長大。有啲咧就唔係，有啲就直頭伴隨住一啲其他好多唔同嘅物件或者事物去陪住佢長大。咁有啲就可能伴隨住一啲歌曲一齊長大嘅。回憶對每一個人嚟講係一個唔錯嘅歷程嚟，又是細個嘅事啊！好多人都想知究竟我個細個係點嘅咧？我細個嘅時候係一啲同動物長大嘅人，即係好多啲咩獅子啊、老虎啊、貓頭鷹啊、狐狸啊、狼啊、嗰啲土撥鼠啊、狗啊、貓啊、雞啊、鵝啊、鴨啊，好多啊，真係數之不盡。但係有人可能諗，喂，狼喎、狐狸喎，喂，佢哋唔咬你嘅咩？你唔攻擊佢，佢唔咬你嘅啦，係咪？但我想講有一樣嘢，以前我細個嘅時候呢，你想揾件玩具都冇嘅。就視乎就好似話，譬如人哋話電飯煲，我連細個咩叫電飯煲都唔知。
好完全係一個叫做咩叫科技都唔知，我完全係唔知咩叫科技。你問我咩叫電視機，我嗰陣時都係唔知。嗰陣時想擁有一部電視機係好奢侈嘅一件事嚟。聽翻啲而家啲朋友講，原來以前電視機係要申請先有電視機，哇！都幾特別啊！咁甚至乎我就算喺香港讀書都好啦，我見到有個電筒都已經覺得係一件好出奇嘅事。點解呢？因為我以前細個係用嗰啲叫做油燈，用油燈嚟到去照明，用蠟燭嚟到去照明。咁所以對我嚟講係一個好一個令比著一啲普通人嚟講係一啲好夢幻嘅一啲生活嚟，好夢幻嘅細個嘅事嚟。但喺我嘅現實的而且確係真係出現咗。我諗對我嚟講係一個好不一樣嘅童年。我相信應該冇人會好似我咁返學返得好短時間。但係差唔多佔我每一年2/3嘅時間都係喺一個冰天雪地嘅地方，一個樹林嘅地方，背後係山，前面係河。我諗俾著我係一個完全唔一樣嘅童年嚟。有啲人話：哇！如果係咁，咁你讀書咪好差？都係嘅。即係如果你問我英文，唔好意思，我英文係唔得嘅。如果你問我數學，我比較差啲。如果你問我科學嘅嘢，更加唔識啦，即係譬如啲電子科技啊嗰啲，我唔識嘅。咁但係到我而家，竟然係愛上咗唱歌啦，愛上咗研究武術啦，愛上咗研究運動啦，跟住愛上咗啲天文知識啊！對我嚟講，算叫有進步㗎啦，但係好明顯比其他人係爭好遠。咁甚至乎好似而家咁，就算搞一個 YouTube channel，其實對我嚟講係一個難事嚟。點解呢？因為我發覺，唉，弊啦！點搞呢啲 YouTube channel？有時撳邊個掣，邊個掣打邊個掣，邊個掣做乜？其實我真係完全唔識。但我相信有一樣嘢係你肯去實踐嘅話，其實唔難嘅。即係如果你肯去踏出嗰步咧，其實應該唔係一件難事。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啦，我覺得哇，都係唔錯嘅一個經歷嘅。一個 YouTube channel， 跟住玩下呢樣直播，嗰樣又玩下啲平台咁。一生人個經歷唔同呢，係在乎於你行嘅每一個過程。
佢亦都會可能造成或者引申到我日後嘅回憶嚟。不論係好定唔好，其實我覺得係一件回憶嚟。不論嗰個人對你好唔好，或者件事好唔好，佢都係你一個歷程，一個經歷。當然啦，你話喂唔係喎，佢會唔會日後成為咗你陰影呢？會㗎，因為哇，我啲驚嚇嘅陰影都唔少。我諗如果再經歷多10年，真係分分鐘會可以寫得書嘅，真係可以直頭寫得本書出嚟。但係我諗我冇咁嘅能力，冇咁好文采去寫本書出嚟。相對而言，對任何一個人嚟講，佢嘅成長經歷，佢嘅每一段人生嘅歷程，都係回憶嚟。回憶只係俾你諗翻一啲有趣嘅事。好多人都係有咁樣講過，但我覺得無論好定唔好，回憶唔單止係一個回憶嚟，有可能係成為咗你嘅借鏡。點解呢？因為如果係一件唔好嘅事，而成為咗你嘅回憶，成為咗你嘅借鏡，成為咗你嘅日後人生道路上面引以為鑑嘅事，咁我諗呢種回憶真係可以永遠留喺個腦入邊，甚至乎教育下一代嘅時候都可以利用呢啲回憶嚟到去做一啲引以為鑑，即係提醒日後以後自己嘅下一代唔好有呢啲咁嘅事發生。我覺得幾好㗎。有啲人話：喂，唔係喎，大佬，你日日係咁樣回憶，你人要向前嘅。人要向前，永遠都係一件即係十分之正確嘅事嚟，因為人要永遠向前行嘅，冇理由倒後行嘅。但係當你每行一步向前嘅時候，你都會遇到一啲可能以前遇過嘅相同嘅事，或者係一啲曾經發生過但係類似嘅事。咁每一步嘅引以為鑑，我覺得唔係一件錯事嚟，亦都唔係一件咩好稀奇嘅事。我只會覺得人每行一步或者每行一段，都應該從自己嘅經歷嚟到去令到自己嗰段路行得小心啲。有啲人曾經同我講：你越行得小心，越容易錯㗎喎。我有啲即係其實我又唔反對人哋咁樣諗嘅，不過就行每一段路嘅小心啲，唔等同於你畏縮，唔等同於你越小心越會錯。反而我會利用一句説話：三思而後行。點解呢？因為三思，你諗多幾步，
或者諗翻前同後嘅結果，或者你可能會發生嘅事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咦唔係喎，呢一步可能有啲險著喎。以前啲人打仗嗰啲謀士都係左度右度，左度右度，左度右度咁樣去度條路出嚟，或者去諗下有咩計策。佢哋會好小心，所以我覺得做人都每行一步都應該要三思而後行。就好似我而家咁，我學射擊運動，好多人都覺得話你隻腳唔方便，你小心啲喎。但係我係諗過我自己嘅體能，我可以參與到個運動，我覺得我應該可以應付到，甚至乎就算出外比賽我都可以應付到。咁咪諗辦法睇下點樣令自己少啲受傷咯。我又覺得咁樣係一件好事嚟嘅喎，幾好啊！咁 OK 嘅，即係一個人，我覺得小心行事係必須嘅。去三思而後行必須嘅，但係千祈唔好因為小心而害怕某啲嘢。有啲人話：喂，你以前好囂㗎，點解而家搞到咁過分謙虛？我覺得每個人每過一年或者每經歷過一啲事嘅時候，你總會有唔同想法，有唔同嘅心路歷程，往往會因為嘅改變而令到你嘅諗法都會有改變。即係當你嗰個心路歷程有改變嘅時候，你嘅諗法都會有改變嘅。呢個係自從我玩咗射擊運動之後所體驗到嘅嘢嚟。我以前係好急嘅，即係你越係唔急呢，就會搞到完全係冇晒動力去做嗰樣嘢。但我發覺原來將個腳步慢啲，將個人冇咁扯嘅時候，你就會好不其然覺得，咦？原來拖慢個腳步嚟做每一件事都係一件好事嚟。即係無論咩年紀都好啦，拖慢啲個腳步，細心啲去諗下嗰步要點樣做嘅時候，其實原來又唔係一件壞事嚟。咁當然可能好多人都覺得，哇，拖慢個腳步，咁人哋都做咗，你都未做啦。你執輸好多嘢喎，係執輸與唔執輸，唔係咁樣計嘅。拖慢個腳步，你始終都叫做咗。雖然你做嘅嘢可能個結果得返嚟嘅，可能係乜都冇嘅。即係完全你係完全可能乜嘢都得唔到返嚟，但係總好過唔做。但係快啲做又會係咪一件好事呢？我又唔覺，越快越錯。即係好似
玩射擊或者玩射箭或者玩任何一種運動都好，你一步攬上天都唔係好事嚟㗎。我舉一個例好冇？就好似覺得玩籃球好似好簡單，傳波、盤球、扭過個人，跟住做個 fairway 三分波，咪得咯。咁簡單咩？射三分波都要講求嗰個波嘅旋轉，你個角度啱唔啱？你個力水啱唔啱？你個弧線啱唔啱？即係你個高墜落嚟嗰下弧線啱唔啱？啊！又要講求你個企個位置，喂，你有冇搭正條三分線，或者你喺個三分區以內射咗變咗2分呢，都好講呢樣嘢。或者你話喂，唔係喎，我走籃好叻㗎喎。喂，大佬，你走籃叻，你有冇走步先？你有冇持球先？咩叫持球？就係你拍波嘅時候，持球你個球喺個手度超過3秒定超過某一個秒數呢，都係叫持球。哇！呢樣嘢都好講技巧㗎，即係唔係你話好簡單，一步攬上天，我實做到嘅。你睇而家啲功夫明星，或者以睇YouTube 有好多啲咩李小龍啊、成龍啊、李連杰啊嗰啲，你估佢嗰啲旋轉飛踢啊嗰啲一腳將個沙包踢到飛咗唔知去邊啊，或者爆咗穿咗個窿，你估好容易？有啲人話特技嚟嘅啫。我唔反對你呢個講法嘅，但係以前嘅特技同而家嘅特技係人同科技，所以有啲人會覺得快，我一味要快，我要做到嗰樣嘢，扯住去。我想講，你得唔得到個預期效果先？如果有啲人話唔係啊，我中意拖慢個腳步，三思而後行，我要逐步微細咁樣做好個步驟佢，得嘅，冇問題嘅。所以我而家真係每做一樣嘢，真係把持住個平常心，因為明知自己啲以前係比較急躁嘅人，可能有啲人諗，喂，咁點解會無啦啦想做 YouTuber 呢？呢樣嘢其實我又咁樣講嘅，我唔係因為睇咗覺得哇啲人玩 YouTuber 真係玩到揾到好多錢喎，我唔係睇正呢樣嘢，而係我好多時都會諗，咦，拍片幾得意喎，但係我成日都礙於有一樣嘢，就係我個樣好核突，好醜樣，好搞唔掂。但係我又唔想美容啊，因為我成日覺得美容係一種好虛假、完全冇晒自然感嘅嘢嚟。但係我覺得一個自然嘅面孔出鏡，其實我覺得幾好啊，唔錯啊。咁所以都諗咗一輪，都好啊，拍下片咯，真係做下 YouTuber，將自己轉下型，都係一件唔錯嘅事。有啲人可能問：喂，咁你又玩射擊，你有時間拍片？時間嘅嘢就自己諗嘅啫。咁但係射擊啊，
講真啦，我有諗過自己得唔得，即係考唔考到個，做唔做到助教，做唔做到其他嘢呢？其實到而家目前為止個信心都係一般般嘅，但係我始終會覺得有樣嘢就係盡力喎。即係如果你要盡力去做一件事，但係都得唔到預期效果，我覺得哇，你無憾啦！真係有啲嘢叫，即係我已經盡咗力啦都。但係當然我覺得事在人為嘅啫，有啲嘢。咁如果真係唔得嘅，咪下次再重新讀過啦啲嘢，係。咁始終都係。有啲時間我係停咗啦，咁變咗學少咗好多嘢。可能有啲人話唔係啊，吳哥，你咁樣搞法，你都要選擇其中之一喎。咁有啲人話唔係啊，吳哥，你打返份正當職業啊。嘿嘿，對我嚟講，打份正當職業。我打過啦，但係我想講有一樣嘢，始終都想試下唔同嘅嘢，譬如拍片啦，做下 YouTuber 啦，或者真係想體驗下咩叫做助教，或者做一啲叫做其他相關運動嘅一啲行業。咁每個人都有佢嗰個理想嘅，但係我就好特別嘅，我個理想咧由細到大咧永遠係冇辦法實現得到嘅呢樣嘢。講到理想，我細個係想開武館嘅，但係隨住年齡大咗。又隨住好多人都覺得，喂，槍林彈雨嘅年代，你去開武館，搞錯啊！咩年代啊而家？你估你個拳頭快定子彈快啦？即係有人問過我呢個問題嘅，但我始終會話武術係強身健體用，係互相交流嘅其中一種文化。但係如果你話同子彈比，梗係冇得比啦！子彈就永遠快過你個拳頭，除非你好似個機械人咁咯，可以發射個拳頭同個子彈硬冚咯。咁但係我覺得邊有咁神奇嘅事啊？係咪？咁跟住到大個，近呢10年，我有另外一個好特別嘅理想，就係想開演唱會。點解呢？因為我好鍾意唱歌。咁但係有啲人話：哇！你啲咁嘅音，你淨係講嘢嗰把聲成把老牛咁，搞唔掂喎。我把聲講嘢同唱歌係兩件事嚟。有啲人覺得，喂，你都五音不全，點唱啊？你有感情搭救都冇用啦，人哋唱歌講你個五音噶嘛，哆來咪發蘇嗰啲咧。但係我係鍾意唱歌，即係呢樣嘢引申到我有啲朋友話：喂，恒哥，不如你拍段片唱一段歌啦。咦？我覺得 OK 喎，但係我而家喺度諗，我究竟應該拍咩歌呢？我有好多首歌我都識喎，即係譬如
十分十二寸啊，誰能明白我啊，太陽星辰啊，好多啲舊歌我都識。你叫我唱新歌，我一定未必識嘅。咪嚟嚟去去咪嗰啲嗰個叫咩啊？嗰個叫做好多嘅咩陳奕迅啊，咩許廷鏗啊，跟住又有好多其他啲歌星曾經唱過嘅歌，咁但係最新嗰啲我真係唔識，即係過咗係應該2000年以後嘅歌呢，我真係完全一首都唔識。好多人都會問：咦，恆哥點解你次次唱親啲歌都係舊歌嚟？我覺得舊歌呢，有佢一個特色。我唔講其他，我就係講張國榮其中一隻無心睡眠啊，或者係黑色信箱。咁我覺得佢有佢嗰種輕佻，有嗰種快感，亦都有嗰種迷幻嘅感覺。即係嗰個年代嘅歌呢，係有佢嗰種特色喺度嘅。就好似譬如譚詠麟嗰首咩《暴風女神 Lorelei》啊，刺客啊，雨夜的浪漫啊，遲來的春天，我諗好多而家90後以後嘅人呢，完全唔識嘅。如果你喺 YouTube 度抄呢，就會抄得翻出嚟。所以我而家喺度諗，死啦！你要我拍短片嚟唱歌呢，其實係一件難事嚟嘅。第一，揾唔到一個適合位置啦；第二，如果喺個公園度錄嘅話，啲人當你黐線嘅，分分鐘可能捉咗我入青山精神病院。但係我又見有啲即係菲律賓姐姐喺放假嘅時候，啲公園又係咁樣嘅喎。我又覺得，咦，又幾得意喎！咁所以我個心態諗，咦，都可以一試嘅。不過喺度諗緊，奇啦，我咁多首歌，我應該要揀咩呢？所以都幾頭痛。有啲人話：嘿，使乜揀啊？求其啦，你識唱嗰啲你都錄啦咁。希望唔會走音先啦，希望唔會走音。如果走音係大件事。有啲人會問：咦，恆哥，你除咗呢啲興趣，你仲有咩興趣嘅？我會可以咁講，我係一個好悶嘅人嚟。點解我會話好悶呢？因為我係除咗而家玩緊嘅射擊，得閒鍾意睇下 YouTube。其實基本上我已經係好少乜嘢什麼社交活動啊，好少擁有自己嘅其他社交圈子嘅一啲聚會。我的而且確係一個幾悶嘅人嚟嘅，因為我發覺如果我越太多興趣呢，我就會諗到一樣嘢，好嘥錢，所以我寧願悶啲，都係一件唔錯嘅事。
因為可能有啲人可能諗，哇咁你咪剩好多咯，有錯。因為我悶起上嚟，有時會即係可能食嘢食多咗啊，咁啊用咗啲錢搞到自己唔係太過富有嗰啲嘢。咁但係你話我係咪冇剩錢呢？又唔可以話冇嘅。不過講到錢就唔係喺度透露太多啦。即係總言之，我就唔係一個富有嘅人。即係總言之，我只可以講一句，我唔會俾自己餓得死嘅，已經 OK 㗎啦。咁最後一樣嘢，我想喺個片入邊分享嘅最後一樣嘢咧，就係好多人會問嘅，一行哥，咁日後你有咩打算啊？我會個心態就係盡量諗多啲唔同嘅題材啦，睇下拍一啲短片或者拍一啲影片咁，希望有多啲人去 follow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多啲人 follow 我個 IG 啊。咁但係當然啦，至於有冇啲古靈精怪或者係奇聞趣事或者小時候細個發生嘅事嘅分享呢，會有嘅。希望當開到直播嘅時候，可以做到呢啲題材咯。到最後係希望大家可以多啲 follow 我 IG，follow 我個 YouTube channel。我個 YouTube channel 個名叫阿恒同你講，咁裏邊有好多啲短片啊，咁會陸陸續續咁樣去拍㗎啦。咁亦都已經開始拍咗一啲影片喺上載咗我個 channel 入邊。咁希望盡量多啲嘗試唔同嘅題材嘅影片或者短片啦。係希望假以時日做到啲成績出嚟。咁今日個分享呢就去到呢度，拜拜。